二手樓應該點樣買呢？有冇注意嘅一啲事項呢？一定有嘅。咁二手樓嘅一個流程呢，會比新樓呢仲更加之複雜不過唔緊要，如果你對呢一個流程唔明白嘅、唔清楚嘅，咁呢一條視頻呢，你就一定要睇翻落去啦。Hello， 各位觀眾，大家晚上好啊！咁呢一條視頻如果對你哋有幫助嘅話，咁呢就幫手點翻個讚同埋加翻個關注啦如果你身邊啲朋友呢都喺度睇緊，或者呢準備要買二手樓嘅話，咁都可以幫手轉發埋俾佢哋嘅，咁令到大家更加清晰呢一個交易流程啦。咁買二手樓睇中咗自己中意嘅嗰一套嘅話，咁呢你就要叫嗰個中介方嗰邊呢就幫你去查呢一個嘢啦。咁呢一個步驟呢喺我哋呢一個行業入邊呢就叫做查冊啦。咁佢嘅一個官方名呢就係叫做不動產登記資料查詢結果，名呢係會比較長嘅。咁其實呢亦都冇咩嘅啫，就好似一個人嘅身份證咁樣嘅啫。查呢一份嘢係有咩用嘅呢？第一個產權人係邊一個啦？佢呢一層樓有冇查封，有冇抵押同埋呢有冇被設立一啲居住權同埋有冇啲債務嘅糾紛等等呢一啲啦咁事關呢一層樓嘅全部所有嘢呢全部一張紙喺不動產嘅交易中心呢隨時可以查到嘅。咁呢個係第一點咁查完咗 OK 冇問題噶啦，咁呢再進行我哋第二 part 啦咁第二 part 嘅話就係事關到我哋稅費呢一邊噶啦你買呢一層樓嘅話，除咗你要俾業主嘅嗰個樓價之外呢，咁另外呢稅費呢一邊呢亦都好關鍵嘅如果一個唔小心嘅話喺呢一度嘅話，可能會多攬幾萬蚊出嚟嘅大家啲錢呢唔係話大風咁樣吹嚟嘅咁呢一度呢你就要問清楚層樓夠唔夠2年如果未夠2年嘅話，一定要問佢攞房產證出嚟睇又或者呢問嗰個中介你有冇睇過房產證啦？呢一點呢亦都比較重要嘅。如果唔夠2年嘅話，咁呢一層樓涉及嘅一個稅費呢係非常之高嘅單一個稅嘅話都已經去到5點幾嘅啦。咁我哋買方呢一邊呢就只需要交我哋嘅一個契稅就 OK 嘅啦。咁剩低嘅嗰啲稅嘅話，全部都係賣方嗰邊俾嘅咁當然，除非嗰個價錢呢係確實去低到比市場價呢仲低20%嘅話咁呢你就要諗清楚啦呢一層樓究竟買唔買得過啦如果以上嘅嗰啲呢係講一般嘅啲商品樓噶嘛，咁另外呢仲有一啲安置房啊嘛咁安置房嗰邊嘅話就係涉及到一啲土地嘅一個出讓金呢一個啦。咁呢一個呢亦都係喺賣方嗰邊呢去交納嘅唔需要我哋買方去處理嘅。當然你價錢俾到位嘅話，咁買方呢邊俾呢亦都唔係話唔可以嘅咁呢一個呢就係涉及到稅費嘅呢一 part 啦。咁如果前邊呢2條都冇問題啦大家協商得非常之好嘅話，咁就到我哋呢一個正式嘅二手流程啦先俾訂金。訂金應該點樣俾呢？第一個訂金呢邊嘅話就一定唔好全部俾嗰個中介公司嗰邊啦特別係俾中介個人呢一點呢係非常之唔建議大家咁樣去操作嘅。咁訂金嘅一個最優方案呢就係直接俾嗰個業主嘅咁中介方嗰邊呢就會壓住業主嘅嗰個不動產權登記證同埋身份證啦如果喺俾呢一筆訂金之前嘅話，咁呢你就要自己去備註清楚直接轉俾個人房東，又或者係轉俾中介公司要備註清楚買邊一個小區，邊一個樓棟，咩房號乜你個名咁樣備註埋購房訂金，咁樣呢先至係一個完美嘅一個俾訂嘅呢一個手續啦。俾完咗訂金嘅話，咁呢就會進行。如果做貸款嘅呢會約埋貸款嗰邊嘅啦如果話唔做貸款一炮過嘅話，咁剩低嘅首期同埋尾款咁你呢就一定要揀
資金監管嘅一個賬戶咁樣去。咁呢一個咧，亦都係目前嚟講係最安全嘅嚇。過戶成功之後咧，佢會先至會解凍呢一筆資金嘅。如果唔係嘅話，邊個咧都去喐唔到你嗰筆錢嘅啦。呢一點咧，亦都係重中之重嘅嚇。第三點啊，如果做貸款嘅一個買家咧嚇，其實準備嘅資料咧，亦都比較簡單嘅嚇。第一步咧就去查個徵信先嚇，徵信呢一邊冇問題嘅話，咁咧你就去準備個工作證明啊、銀行流水啦嚇，嗱以及自己個人一個證件類嘅呢一啲證明啦嚇，有結婚證嘅又要提供結婚證啦嚇，如果冇嘅話就直接單身證明咁樣啦就 OK 嘅啦。嗱咁第五點咧就去進行一個網簽啦嚇，咁啊咩叫做網簽咧嚇？其實呢一個咧亦都好簡單嚇，新樓嗰邊嘅一個網簽咧，同埋二手嘅一個網簽咧係大差不差嘅嚇，只不過咧就要睇清楚網簽合同上邊啲條款啦。嗱，如果主條款不變嘅一個情況下咧，咁啊睇翻佢嘅一個備註項啦嚇，咁啊大家雙方約定違約責任啦，同埋咧如果話係貸款嘅一買家咧最好備註埋如果貸款不通過導致到本人無力存款購買嘅，咁咧賣方應該退還我嘅首期款以及訂金啦最好加埋呢一句如果唔係嘅話，有啲係咁意衝咗去俾埋個訂金啦連首期都俾埋嘅話，咁到最後連層樓都買唔成嘅話，咁咧就得不償失嘅啦一個唔小心咧，可能係直接損失你幾年嘅一個積蓄啦，甚至乎咧係上下三代人嘅一個荷包啦。咁除咗呢一啲咧仲有一個注意嘅咧，就係原業主即係賣方嗰邊咧，佢嘅戶口咧係唔係坐落喺佢依家賣嘅呢一層樓？咁如果係嘅話，咁要備註清楚幾時要遷出去。咁如果話係約定期都仲未遷出去嘅話，咁咧你就要約定好嗰個違約責任啦。咁到最後一點啦以上網簽各方面嘅話，基本上都順利通過啦。咁咧就去過戶噶啦。咁一般過戶嘅話，就直接去一啲行政嘅一個服務中心啦又或者咧係當地鎮街嘅一啲不動產嘅一個交易中心啦其實過戶呢一邊嘅話，基本上咧就唔會話有一個太多嘅注意事項噶啦。大家準時咁樣帶埋啲證件類嘅一啲資料嘅話，去進行一個過戶就得噶啦。過戶嗰度嘅話稅費嗰邊咧，亦都要提前自己準備好喺過完戶當日咧就即刻要俾呢一個稅費噶啦。過完戶之後咧，就到呢一層樓嘅一個交接問題噶啦。交接呢一邊嘅話，會涉及到水電煤同埋物業管理費啦以及咧，如果係舊啲嘅一啲樓嘅話，仲有一個維修基金嘅。咁原業主嗰邊嘅話，即係賣方啦，賣方嗰邊當時買嘅新樓嘅話，佢交咗呢一筆維修基金咧，可能係有個保仔嘅但係依家啲新樓咧就冇呢一個保仔嘅啦就直接跟翻嗰一層樓嘅。但係舊啲嘅話都係會有一個保仔俾你嘅。咁呢一個維修基金嘅話，亦都要問賣方嗰邊去提供翻呢一個保仔俾翻我哋新買家呢一邊嘅啦交接完咗呢一個水電煤等等嘅呢一啲費用之後咧，咁由新業主呢邊咧再去同呢一個物業嘅交接啦咁剩低嘅咧就係恭喜呢一個新業主啦買咗呢一層新樓之後嘅話必定係順風順水順財神噶啦城市呢邊嘅萬家燈火咧，亦都係有一盞係屬於你自己嘅啦到最後啦二手樓嘅一個流程咧可以講話係複雜嘅。買二手樓嘅一個風險性咧，同埋呢一個流程嘅複雜性咧，係確實會比較麻煩啲嘅一般嘅話如果買嚟自己住嘅同埋咧打算咧亦都係長線居住嘅話，咁咧就會建議大家去買新樓多啲嘅啦咁二手樓咧就只不過咧係作為呢一個片區嘅
一個評估嘅一個價值㗎啦。咁今一次嘅二手樓嘅交易流程咧就講到呢一度㗎啦嚇。咁如果話仲有邊一度講得唔係咁清楚嘅話，咁啊亦都可以喺視頻下方咧去同我留言嘅。咁我見到咧，亦都會第一時間咧去回覆返大家㗎啦嚇。咁嗱，今期嘅一個內容咧就到呢一度㗎啦啊！我哋下一期再見啦嚇，記得點讚加關注啦嚇，拜拜。